搞得好咧，咁我哋咧再我哋參加20萬標，咁我哋咧都可以第二去三聖灣呢邊拍翻我哋上一次搞活動嗰個沙灘。不過咧好難得咧，就去到呢度中升學校咧，啱啱又遇到呢個雪糕，就試下。佢喺學校咧都有個電視機喎。只係咧叫一杯軟雪糕13蚊嗰隻87啊！唔該晒你，唔該晒。好，雪糕就係咁，睇下。我睇清楚杯雪糕啊，13蚊咯，都好抵食啊！天氣好熱咧，好正。嚟到三聖咧，就一定係睇呢個石頭咯。咁呢個石頭咧，就以前嗰個海岸線咧，就喺呢度。以前應該有愛開始咧，就已經係填晒海啊，好值得睇下。我睇到個發展咗好多地方。譬如碼頭啊，其他地方都係填翻嚟，嗰啲兆禧嗰啲，好睇欣賞。我見到咧有窩啱咧，就喺呢個石頭上邊。今日咧，我哋因為去到呢個差唔多Echo Corner Kids Forum咧，差唔多去到20萬次咧。今日咧又帶你去啲唔同嘅地方去睇下啦。咁今日咧去三聖灣呢度睇下。咁呢度咧就係上一次咧我哋搞嗰個水底機人嗰個活動咧，去考察咧就去咗呢個灣嗰度。咁我哋可以嗰陣時去睇下啲唔同嗰啲海洋垃圾啦，可以都可以遠眺到屯門嗰啲景色。咁喺對面嗰啲咧，應該都喺屯門碼頭嗰邊。望到屯門碼頭咯。如果右邊咧，就應該睇到新屯門中心係啦，係啦，呢度可以睇到新屯門中心嗰邊，個景色都好靚啊！睇下啲人喺度游緊水。嗱咁前邊咧嗰度就有個釣魚嘅碼頭咯。嗱去遠啲我睇到係實。呢啲應該係機場嗰邊嘅，可以睇到飛機升降啊！睇海咧都有好多嘢睇，都你睇下有時可以沙灘你執下啲貝殼啊，佢有啲幽靈蟹，其實都住喺呢啲嗰啲窿裏邊咯。我覺得有時見到，或者就有啲喺細隻啲蟹仔，都係住喺沙入邊。如果你鏟啲沙咧，整啲沙堆咧都可以睇到。除咗玩咗呢啲咧，你就洗下手啊、清潔啊，着啲靴嚟玩咯，就愛護大自然咯。如果玩咗唔係有啲咩特別咧，都可以放翻去。同埋如果見到有垃圾咧，好似嗰陣時嗰個活動咧，都可以執擺落垃圾桶咯。睇下附近呢度都有垃圾桶可以抌咗佢咯。而家都睇喺沙灘個環境都比上一次嚟都好咗好多。嗰啲有啲浮木啊，所以搞活動都對大自然咧真係好嘅。就睇啲沙灘咧，你又睇天文台嗰個落安排咧，佢又有講嗰個佢呢個盤叫落安排咧，係有個嗰啲水位測試咧，就可以睇到咯。可能幾高，有陣時可能0.5，有陣時可能2米。就小心啲咯。而家呢刻就難得比較平靜咯，應該比較水漲嘅效果咯。我睇下，佢以前都有啲石，我以前喺度玩都，呢度係有啲石頭，不過佢應該佢修整過，政府可能攞走咗啲石頭。以前係奄仔蟹都有㗎，佢一定要小心啦。嗱，呢度係你睇到黃色呢啲咧就嗰個防沙網咯，所以小心啲。
即係有其他嘢，你喺呢邊玩就要特別小心。大家睇個飛機啊，飛機都升降得好密。大家離遠就可以再睇多次遠嗰個後嗰屯門碼頭。但係呢一船啦，佢啲沙灘好有個避風港啊，啲船都停泊咗喺呢啲地方。喺屯門碼頭嗰邊一路睇佢。去到新屯門中心咯，呢度附近啦，新屯門中心。呢度啦，呢個新屯門中心嗰邊。即係去返呢邊應該風景園，佢哋已經，即係應該海點軒嗰邊咯。好。